咁多位朋友，下午好！歡迎大家咧參與由我哋澳門金沙藝廊呈獻嘅一個專題講座《方寸美學：從澳門嘅炮竹包裝解讀百年視覺嘅文化變遷》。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Josie， 係嚟自金沙中國有限公司，負責我哋旗下金沙藝廊一啲藝術文化推廣嘅項目統籌工作㗎。Thank you。咁點解我哋今日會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同炮竹業有關嘅主題呢？可能大家未必知道咧，其實炮竹業咧曾經係喺19至20世紀咧，澳門嘅3大傳統手工業之一嚟㗎。咁亦都係氹仔嘅一個經濟命脈，澳門人嘅集體回憶。喺百幾年後嘅今日啦，澳門仍然係保留住唯一一個最完整嘅炮竹廠嘅遺址，就係當時最大、第2大嘅一個炮竹廠，叫做益隆炮竹廠。咁而我哋金沙中國咧，近年亦都係好積極咁樣係參與呢一啲嘅片區活化嘅工作。咁 that's why 咧，今日就好希望同大家推廣一下關於炮竹業嘅呢一個文化。咁而正正咧，就係因為呢個益隆炮竹廠咧100週年嘅紀念，咁我哋金沙藝廊咧而家喺澳門嗰邊咧係做緊一個嘅特別嘅展覽，叫做流光溢彩益隆百年。咁係由深耕咗澳門炮竹研究多年30幾年啊嘅一位教授啦，就係吳偉明教授咧去做策展，係展示我哋澳門炮竹業相關嘅一啲館藏嘅文獻啦、製炮嘅工具啦，同埋一啲包裝招紙，超過400件嘅展品。咁個展期係去到8月31號，免費入場嘅。咁歡迎大家可以嚟澳門嘅時候咧，有多一個目的地可以去睇下。咁而詳情咧，亦都可以去到我哋 C3嘅展位去了解更加多。咁我哋依家買個關子啦，show 一條嘅我哋展覽嘅宣傳片俾大家睇一睇，都係澳門製作嘅一條 animation。賣少少關子先，吸引下大家嚟澳門啊嚇！好啦，咁我哋嚟到我哋今日嘅主題啦。今日咧，我哋好榮幸邀請到澳門科技大學人民藝術學院嘅特聘教授、澳門著名嘅藝術家吳偉明先生嚟到同我哋主講，帶領大家咧係透過招紙嚟到去穿越翻澳門炮竹業嘅百年煙火。有請吳教授，掌聲歡迎。各位朋友，下午好，很開心來到這裡今天。咁今日咧好開心嚟到嗰度啦。咁正先祖師都介紹咗啦，我哋咧喺我哋嘅展場上面咧，可能大家都見到好得意嘅一啲炮竹包裝紙啊。咁咧所以今日咧我就會以呢個為主題咧去講一講嘅。咁喺介紹炮竹包裝紙之前咧，咁主辦單位吳生，你不如介紹下自己啦。咁我就乘機介紹下自己啦。我係邊個嚟嘅咧？我姓吳㗎，我係邊個嚟嘅咧？咁樣其實咧，我係呢個展覽嘅策展人嚟嘅，就係喺而家金沙中國嘅一個展覽，我係一個 curator， 一個策展人。咁同時咧，除咗喺金沙中國做緊嘅展覽之外咧，另外一個關於粵東炮竹包裝紙展咧，亦都係喺澳門嘅科技大學嘅人民藝術學院都做緊嘅。咁咧，我個角色都係做一個策展人嘅角色嘅。咁其實咧，我本身策展嘅角色咧係策劃當代藝術為主嘅，一啲行為藝術啦，一啲攝影嘅展啊咁樣。咁策展嘅炮竹咧係即係第一次嘅啫。咁除咗策展人之外咧，我係邊個咧？咁樣嚇，其實我係畫家嚟㗎，我係個畫家咁咧係我喺意大利去寫生畫嘅我是畫家，就在意大利畫的一些出寫。咁呢個係 Sienna 好靚嘅。我咧好中意抽象畫嘅，都係我啲作品嚟嘅。我中意畫抽象，因為我喺葡萄牙讀書嘅時候咧係學習西方嘅當代嘅繪畫㗎。咁我係個 artist 嚟嘅。咁咧我都好中意搞行為藝術嘅。咁呢個飛起嘅呢個係我嚟嘅呢個，呢啲我嚟嘅嚇。
咁就咁咧喺2022年咧我代表澳門咧去咗威尼斯雙年展做展出啊，咁呢個都係我嚟嘅。咁咧另外一個咧，其實我係對中華文化咧都好有興趣，咁我就會出咗本書咧，係關於 ancestor 嘅，係嗰啲祖先話嘅書啦。咁我除咗寫書之外咧，我都喺啲雜誌咧都會嘗試將呢啲中華嘅傳統文化咧介紹俾去海外嘅。咁呢個我係個 researcher 嚟嘅。咁我仲係邊個咧？咁樣其實咧我係個老師嚟嘅，我係個老師嚟嘅。咁呢係上堂嗰啲情景啦。有些同學在了，有些話可能是你們畫的啊。其實我香港都教過書㗎，我90年代香港中文大學香港大學都教書嘅，教藝術嘅都係幾十年前嘅事。我係一個好中意藝術嘅人嚟嘅，咁見到好得意嘅就會收藏啦。你睇下草地午餐喎，係咪啊？大家好熟悉啦，係咪啊？草地午餐。不過咧，呢個就唔係馬內畫嘅，係一個俄羅斯畫家畫嘅。佢講賭場入邊一個草地午餐，你睇下喺度玩緊骰仔嘅嚇。咁另外咧有啲譬如有啲聖像啊，呢個乾隆皇帝啊，係嘛？咁好得意嘅，我都收集嘅。如果我看到很有趣嘅東西，我就收集起來的，有個習慣嚟嘅。咁喺40年前開始咧，我就俾呢啲炮竹嘅包裝紙吸引咗。我見那些包裝紙很漂亮，就吸引我去收集這個東西，所以就開始有呢個展覽出現。咁所以一個人係一個完整嘅人嚟嘅，佢好中意藝術，好中意畫畫，好中意旅行，好中意收集，咁就一個整體就會出現呢個展覽啊。咁其實咧喺2022年咧，10月23號咧，鄭先祖師介紹過嘅益隆炮竹廠嘅舊址修復咗之後就全面開放。個名改咗叫做益隆炮竹廠舊址遊徑。咁啊，如果大家有時間，澳門又好近嘅啫，咁可以歡迎大家去睇下，係好靚嘅，喺個公園一樣嘅。難得嘅咧就係入邊嘅好多個建築物，一大部分咧還係保持仲喺度嘅。我哋睇到咧，佢有唔同嘅功能嘅。呢度有位專家喺度，大家你如果對炮竹廠遺址有興趣咧，可以訪問下黎生嚇。咁呢度係做炮竹引嘅係咪啊？嗰啲係一個漿引嘅地方，即係炮竹嘅引，嗰炮仗引我哋漿硬佢，同埋曾經放過牛嘅呢度係咪？所以好有趣啊！呢個地方嚇，大家不妨呢個時間去慢慢去行下。有時間歡迎到那個地方去玩玩。好啦，我哋咧好熟悉澳門嘅氹仔咧，我哋未必會知道啊。我們可能對氹仔不太清楚。其實咧氹仔咧喺60年代嘅時候咧，其實得澳門6間炮竹廠喺氹仔嘅啫，6間炮竹廠喺氹仔嘅。正先祖師講過啦，益隆咧係第2大嘅炮竹廠啊，位置喺呢度。OK， 第1大咧係國興泰嚇，所以咧呢個就益隆炮竹廠啦。OK， 咁我哋好熟悉嘅金光大道喺邊度啊？其實喺呢度喎。係咪？有機會呢個威尼斯人嚟嘅，咁所以大家咧，咦點解海嚟嘅？原來金光大道呢啲全部係填海填出嚟嘅。以前咧係一個海一條馬路圍住嘅啫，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澳門當時嘅一個情景。咁講到益隆炮竹廠咧，咁其實就要講翻一段歷史啊。咁其實咧，澳門大概喺19世紀下半葉開始就慢慢開始有炮竹嘅出現。澳門大概在19世紀下半葉就開始有炮竹嘅出現。我們看到最早的文獻是在1863年嘅時候就記錄澳門炮竹出口的一些情況。咁喺1863年咁上下咧，就澳門開始出現有啲關於炮竹生產啊、同埋外銷啊一啲咁嘅記錄。咁隨住一路發展咧，澳門嘅炮竹越起越多。咁本身咧，我今日嚟諗住去介紹啲炮竹嘅歷史嘅。咁後來我覺得大家同學對啲朋友對啲圖像興趣多啲，所以我轉咗軚，就會介紹圖像嘅嘢俾大家聽到多啲嘅。咁而家大家去氹仔就好慣啦，去官也街去食豬扒包咁，其實都係呢度附近嘅嚇。咁當時呢個咧就係一個益隆炮竹廠嘅一個
30年代嘅一個情景啊，我哋睇到一個教堂好浪漫，好似去咗意大利咁啊！呢度嚇，咁其實咧喺正先講過啦，喺由19世紀中葉開始出現嘅炮竹產業咧，一路慢慢一路發展，到20年代咧已經越做越多嘅炮竹廠喺澳門半島度出現嘅。咁隨住炮竹嘅發展嘅時候，其實咧喺炮竹嘅工藝入邊咧，亦都發生咗啲變化。就係點變化咧？就係傳統嘅炮竹咧係用黑火藥嚟做嘅，係攞炭、攞硫磺、攞燒石撈埋做一個黑炮竹嘅。咁但係20年代咧，有一種新嘅發明啊，就係咧轉咗個 formula，加入銀粉入邊度，我哋代替咗呢個炭粉。加咗之後咧，呢個燃燒劑嗰個金屬爆炸點亮嘅時候會發一聲會白色嘅，會好光啊，好似行雷閃電咁樣嘅，同埋爆嘅會好響，所以開始出現叫做電光炮嗱，電光炮，因為它點嘅時候用鹽粉，它比那個炭燒嘅時候更加熾熱啊。雖然好好睇，但係呢種炮仗係好危險，好容易發生意外。咁其實喺1924年咧，喺青雲已經發生一次大爆炸，好多人受傷啊。咁喺1925年嘅時候咧，喺台山即係澳門北部嘅地方嘅台山炮竹廠發生大爆炸咧，好多人死傷。咁呢嗰個當時澳葡政府唔得啦，太危險啦！嗰啲特別係電光炮嘅製作太危險，於是要求廠商將啲危險嘅工序搬晒去氹仔。因為氹仔咧嗰個當時嘅經濟條件比較差，人揾嘢做佢比較難。佢最大優勢佢就係空地比較多，同埋佢係近水邊、近海邊，對於炮竹業嘅一個生產、運輸、安全都好多優厚嘅條件。於是澳門政府就將一啲做電光炮即係危險炮嘅程序就搬去氹仔。咁澳門咧仍然做翻啲咩切殼啊、切殼啊、捲殼啊、笨炮一啲咁嘅相對冇咁危險嘅工作咯。咁所以咧，益隆炮竹廠就係呢個時候誕生咗，大概1925年開始就出現啦。所以今年咧啱啱，如果舊年開始設立，到今年都還100週年紀念嘅一個過程。咁我哋開心啦，喺呢度同大家介紹啦。嗱，咁呢個咧就係益隆炮竹廠嘅喺30年代初咧，我哋見到咧喺有幾個好疏疏落落嘅一啲建築。咁咧喺上個禮拜咧，其實黎生咧都做咗個講座。呢條咧就係一條街啦。咁呢個炮竹廠嘅位置其實係好疏疏落嘅。咁咧而家我哋去到呢個位置咧，都可以見到部分嘅建築物嘅。養牛喺呢度啦咁所以咧呢條街仲喺度㗎，條街嘅基理仲喺度，所以大家去到咧去澳門下一次，如果下一次到澳門玩嘅時候，不要錯過這個益隆炮竹廠的遺址，一定要值得去看看的，好值得大家去睇一睇。咁呢相片咧都有黎生提供㗎，我哋黎生提供嘅照片。咁其實咧益隆炮竹廠佢炮竹生產基地主要喺氹仔啦。咁但係佢做生意㗎嘛，咁啲人做生意就唔會走去氹仔做生意喎。係點啊？去澳門就設立個總部，個總部咧就喺康公廟嗰度嘅，康公廟前地。咁咧就係做生意。咁呢度咧就係美基街嚟嘅。咁呢度咧益隆公司各港竹炮竹，我唔知叫即係除咗燒本地之外，其實佢會燒去唔同嘅港口啊。向外去到唔同嘅港口做炮竹嘅銷售。另外睇唔睇到電光炮嘅字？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啊？所以係電光炮已經成為個招牌，因為係好強勁嘅招牌，所以佢就擺落個招牌嗰度嘅。好啦，我哋正式進入圖像嘅主題喎，即係介紹咗個背景之外咧，靚唔靚啊？張炮竹招字靚唔靚啊？如果靚要拍手掌先得㗎喎。咁呢個炮竹嘅招字咧，寫住益隆號咯喎，頭先講咗好多益隆號咯嚇。咁益隆號咧，咁其實咧係由一位姓鄧嘅先生叫鄧碧堂先生去開設嘅。咁呢個炮竹咧，我哋知道啦，我哋中國人對於炮竹嘅需求好大嘅。我哋嘅結婚啦，我哋鋪頭開張啦，
我哋新年啦，全部都用炮竹好多嘅。咁所以咧喺咁嘅情景之下咧，我哋想像下，如果我哋嘅顧客想去買炮竹嘅時候，係會揾啲適合自己嘅口味嘅包裝紙去買嗰啲嘢嘅。咁所以咧喺中國嘅傳統入邊咧，嫦娥奔月啦係一個好傳統嘅主題嚟喎。咁嫦娥奔月變成個品牌咯喎。咁大家就認住呢個嫦娥，咪認住呢隻鷹咁係嘛？認住個嫦娥咧就會去買呢個炮竹啦。咁呢個咧呢邊寫住5000頭，即是5000個炮仗啊！個共和紅係呢個炮竹嘅名嚟嘅，因為咧即係可能個包裝紙係紅色嘅係嘛？一爆咗嘅啫，成地開花都係紅色，成個地都係紅色嘅。咁咧同埋咧就係話，因為呢個係早期嘅炮竹包裝啊。共和紅其實當時中華民國成立咗㗎啦，一個共和國家嚟嘅。咁呢張我哋點知係20年代嘅？原來咧有廣告喺度嘅喎，見唔見到啊？本號新自發明製有大小光華炮竹發售喎。要問問咩叫光華炮竹啦，係嘛？咩叫光華炮竹啊？其實光華炮竹咧，就即係佢哋一個名詞嚟嘅啫。即係佢而家好似共和紅啊、嫦娥奔月啊，即係佢有一個名稱，即係文雅啲。而家其實光華紅咧，應該阿吳生咧，佢另外有一個講法，係咪啊？你講，你介紹，你介紹。咁嗱，其實光華紅咧，佢其實係一個喺佢睇下佢將佢性質描述出嚟啊！即係佢唔知睇個公仔啊，點描述咧？佢不拘日夜，佢日頭燒得，晚黑燒都得嘅喎，係咪啊？跟住咧，佢燃放嘅時候能現有光芒萬丈喎，聲若行雷。其實我個係電光炮嚟嘅，即係佢一點嘅時候咧，啪啪啪啪啪，好響好嘈，日頭晚黑得嘅，賣廣告嚇，賣廣告。跟住咧，嗱咁咧成炮中唯一，即係唯一品也。一炮竹入邊嘅一品喎，即係我哋以前記得我哋以前清朝啲人做官啊，記唔記得啊？咁個身入邊咧有個四方嘢喺度嘅，嗰塊四方嘢係做乜嘢咧？就話你個等級啊！咁中國啲官有9級嘅，最勁嘅咩品啊？一品，即係一品官。咁有隻白鶴喺度嘅，咁大家見到啲官着個白鶴，咁樣啲佢係一品官嚟嘅。佢係一品嘅嘢咧，即係極品嘢嚟嘅，係炮竹中嘅極品係嘛？諸君認唔認啊？個鋪喺邊度啊？粵東澳門氹仔開張。粵東其實咧喺我哋其實喺先秦時代咧，其實咧秦朝開始慢慢開拓呢個廣東地區㗎啦，開始廣東。咁當時嘅粵東所謂粵嘅地方就係南方嘅地方叫粵嘅。當時其實連嗰個浙江啊、湖南啊嗰啲都叫做粵嘅。但係到明清時代咧，所謂粵東咧，其實係廣東咁解嘅啫。咁所以當時嘅澳門啊、香港啊、佛山啊、南海個個都叫粵東啊。喺澳門開張，頭先講過啦，益隆係1925年開張啊，1925年開張，所以我們知道這個炮竹的大概是這個時候出現啦。咦？點解咁似嘅？似唔似整呢個炮竹字啊？似唔似啊？似喎，但係寫鄧坤益嘅喎，又要寫張大益喎。原來咧，澳門嘅炮竹唔係自己生出嚟嘅。澳門嘅炮竹不是從地上爆出來的，其實它的工人、它的技術、它的材料，很多時候就從粵東地區到運到澳門來的。包括佢哋嘅財力啊，即係嗰啲資源、資產嗰啲資產都係由外面轉嚟嘅。咁其實咧，阿鄧碧堂佢喺澳門設立益隆炮竹廠之前，其實喺記唔記得鹽步啊？鹽步就係佛山嗰度嘅，係咪啊？縣城就係管城就係東莞嘅。咁其實呢個鄧碧堂嘅唔同嘅地區都有投資炮竹嘅，個招牌都賣得唔錯喎。嗰個人哋認得個嫦娥啊，係咪啊？所以咧，佢即刻攞翻個嫦娥咧，就擺落澳門度賣，因為他在其他地方用嚟個橙嫦娥奔月唔識點個橙鵝奔月啊！即係笑到你死㗎！橙鵝奔月，反正用呢個招牌賣得，於是就會用翻呢個招牌去賣㗎啦。佢次次都話自己一品嚟㗎嚇，每個地方都係堅嘢嚟嘅啫。但係佢寫嘅地方唔一樣啦。呢個寫係東莞係咪啊？
城內嘅鳳凰台階開張。呢個咧係粵東南邑係嘛？南邑廣三鐵路鹽步開張，佢將個 location 啊，將嗰個地方導出嚟，但係我哋可以當一個系列去欣賞啊。因為咧，我哋成日先有記者朋友問，記者朋友喺邊度先啊？剛才阿志，你問我是哪個澳門跟其他地區嘅炮竹嘅關係是吧？其實係個網絡嚟嘅，其實係個網絡嚟嘅。OK， 所以咧我哋可以睇到。吳生唔好意思，我想講幾句。剛才剛才吳生講咧，因為我點解要講兩句咧？因為呢鄧坤益、張大益同埋正話嗰張嫦娥奔月咧，益隆嘅嫦娥奔月咧，呢3張咧都係喺而家氹仔益隆炮竹廠嘅舊址個貨倉裏邊，而家仲喺度嘅。不過而家改咗，整得好靚。嗰3張都係個貨倉裏邊揾到嘅嘢嚟嘅，所以大家睇到佢好似好靚，佢唔係淨係靚，佢仲有一個歷史喺度。而家話佢係早期嘅咧，因為佢好早嘅。呢啲應該好似正話阿吳生咁講咧，應該佢係開張冇耐，最遲都係20年代尾嘅嘢嚟嘅。所以咧，大家值得留意呢一啲，有機會去益隆睇睇。去澳門睇睇呢個流光百年。旅遊局可唔可以俾廣告嘅啲賣廣告？唔係旅遊局嘅，係我哋自己嘅。OK。呢張紙咧，其實喺我哋個幾多號10號啊，C3係咪？C3係咪？C3可以睇到實物嚇。那個原裝的那個炮竹節，我們在C3可以看到的。好啦，呢個咧亦都係早期嘅，點睇到啊？鋪在澳門氹仔開張，係咪啊？咁其實咧，記者朋友就問我啦，唔同時代嘅炮竹招紙有咩特點啊？咁呢個咧，其實相對嚟講已經係新啲嘅咯，因為再早期嘅炮竹招紙咧係用木板印出嚟嘅，好似挑我哋嗰啲木門神咁樣啊，用木板印刷出嚟嘅。後來技術好咗之後，就轉用銅板去印刷，因為銅板咧可以挑細緻啲。再下一階段開始石板印刷啦，因為石板可以印唔同嘅顏色啊。我哋點睇到咧？你睇啲點咧係攞手剁落去嘅，所以咧睇到花花一班一班嘅時候咧，其實就睇到個技術喺度進步緊嘅，係睇到技術進步緊。咁呢個咧，我哋睇到澳門益隆係嘛？有冇澳益咁係咪啊？咁另外咧，我哋睇到咧。由嫦娥開始咧，就變一個侍女啦，一個靚女，咁咧就蹦喺個石嗰度，咁啊造成佢嘅標誌。另一個靚女咯喎，另一個靚女咯喎，但係個印刷咧技術唔同咗啦。呢個係4色印刷嚟嘅，係電板排出嚟嘅，就先係不規則噶嘛。呢個靚咗好多噶啦。咁呢個咧亦都係喺澳門氹仔，呢個好得意，點得意咧？佢寫咗丁丑年啊，寫咗邊一年做出嚟嘅，咁所以咧就係1927年，所以亦都係非常之早期嘅一個招紙嚟嘅喎。呢度好明顯寫住係澳門氹仔啊，見唔見到啊？見到澳門氹仔。相對之下咧，呢個由傳統嘅靚嘅人物變成一個相對古典嘅人物。咁呢個女仔咧就揸住個花喺度欣賞咯喎。兩張有咩唔同啊？有咩唔同啊？有鴨仔係一個，有鴨仔。佢由古裝變成時裝喎，見唔見到啊？係咪啊？你見唔見到啊？佢由一個古裝美人係咪啊？將嗰啲衫開始變身，因為其實個招紙整講係吸引人去買嘅，可能啲人嫌老土啊。如果係要用古典嘅東西，市場是沒人賣的，所以佢轉啊，變成要新潮啲啦，民國少女咯，係咪啊？係咪靚好多啊？係咪個？跟住咧，我哋注意啊，有兩隻鴨喺度嚇，即係唔係放喺中環嗰兩隻喎？呢個唔係話，呢個係100年前㗎。咁你放隻鴨喺度，又一個變成一個時尚美女。好啦，鄭先記者朋友，你真係好啊！你同我做 rehearsal 其實，
佢問好多問題嘅陣先，有成14條問題啊！嚇，細問，其中一條問澳門炮竹嘅特色點樣可以顯現葡萄牙嘅色彩喺度？哇！真係即係要我拗晒頭咯，係嘛？怎麼可以在炮竹看成是葡萄牙的元素在裡面？我話有，係嘛？Manufacturado啊，OK português está certo? OK, em Macau português. Por isso é fabricado em Macau. 呢度用葡文寫住葡國嘅澳門製造，呢個咪好大特色啊 ！OK， 要多謝下佢啊，有個葡國朋友啊，佢教我㗎 OK。但係如果唔識葡文咧，唔緊要 ，Made in Macau， 英文搭夠，所以3語嘅炮竹喎，我諗粵東炮竹都要少喎，係嘛？粵東有冇嘅好少㗎？3個語言啊 ，OK。所以呢個靚女係代表咗一個時代啊！因為喺澳門20年代嘅時候咧，當時個澳葡政府好想推動呢個澳門嘅工業，因為咧香港太勁啦，香港嘅出口啊、轉口啊、免稅好犀利，澳門嘅稅收嗰度跌得好犀利嘅，於是唯有做一啲又唔係香港唔做嘅，香港做少啲嘅嘢啦。香港有炮竹廠嘅係嘛？陳蘭芳係嘛？但係香港嘅管制係好嚴嘅，好嚴。澳門邊又鬆啲，同埋好多勞工冇嘢做啊。於是咁危險工作，澳門就剔咗嚟做。咁喺1926年嘅時候咧，其實澳門舉辦咗一個博覽會，喺觀音堂前面做博覽會，我哋推廣自己嘅產品。咁所以咧呢啲其實係為咗出口嚟做出嚟嘅。所以啲葡文、英文係會出嚟做出嚟，同埋強調喺澳門產品嚟嘅，個品牌效應咯嚇。有冇唔同點啊？呢個同呢個有冇唔同啊？見唔見進步緊啊？點進步啊？由一個梳頭變成電髮喎，得唔得意啊？見到電髮啦，由一個美少女變咗時尚旗袍啊！即係有trademark 係啊 trademark 啊！嗱呢個都好犀利㗎，註冊商標啊，有 trademark， 繼續寫係manufacturado em Macau。OK， 呢度都係繼續葡文寫澳門製造，標誌住嗰個啦。嗱個 flashlight crackers 就係電光炮啦，就係嗰個光華炮啊嚇。就係呢個，又係 Made in Macau Portuguese。你睇下戴名創手錶啊，係咪啊？唔知咩牌我唔知啊，嗰啲咩 Dior 啊，嗰啲啊我唔知啊。總之個靚女就由一個民國少女，突然間變一個時尚嘅苗條少女。OK， 得唔得意啊？如果得要掌聲鼓勵喎。吳教授，我插一句小説話，可以翻返去上面嗰版係啦。其實咧，益隆咧，以我所知就係佢個其中一個代表性嘅牌子就係雙鴨牌。係啊。咁佢其實個中心思想應該係想 sell 兩隻鴨仔，但係再加一個時尚嘅美女喺度。但係之後有好多個牌子又未必有呢個 crossover 噶咯喎，係點解咧？佢問得非常之好㗎，慢慢你就睇到咩叫 marketing 啦。OK， 揾日會開估嘅，佢提咗揭咗我啲底牌出嚟先，其實問得好嘅，要鼓勵下佢先得喎要。其實咧，我同佢冇夾過㗎，我哋話唔做 rehearsal。總之直問直答，更加直接話唔會假啊嘛，係嘛？好啦，我哋繼續講落去咯喎。好啦，大家睇下，記唔記得嗰張啱啱開檔喺氹仔開檔，記唔記得啊？見唔見到件衫喺度變緊啊？見唔見到啊？啲頭飾喺度變化緊喎，哇！即時尚美女啦，係咪？係咪睇住佢一路變咯？係咪？一路變，越做越新潮喎，係咪？佢嘅設計嘅花樣一路隨住時代嚟變啊！所以你剛才問到那個你嘅怎麼看這時代？佢睇個時代嘅審美就知道咯。因為你想象再喺如果40年代、50年再買呢個係冇人買㗎啦。一定要轉靚女先得㗎喎，係咪啊？
下邊。好啦，另外一個就係話喺20-30年代咧都要寫葡文嘅。呢個要澳門製葡嘅就喺呢度咧，其實冇必要啊！寫唔寫葡文都推動唔到嗰個對佢冇產業冇做，所以後期咧係冇咗寫呢個用葡文寫。Por isso no década 30 não precisa escrever mais em português, só em inglês ou chinês。咁個記者朋友又問喎，咁樣之後我咪睇唔到葡國嘅特色啦。我話唔怕，唔會失望，因為個地址咧 Rua Miguel Ares Macau manufactured by 鄧碧棠，佢個地址還係葡文嘅，所以我唔係話完全冇葡嘅元素喺度㗎。總之透過就做出嚟。剛才阿祖師問：咦，兩隻鴨仔咧，其實佢點做 marketing 啊？佢由兩個鴨仔融咗落喺個靚女嘅背景嗰度啊！見唔見到啊？好似佢嘅祠堂旁邊，嗱，呢個祠堂乜嘢都冇噶嘛，即係用咗兩個鴨池嗰度啊！到呢個時候咧，註冊商標出嚟，個標誌好明顯話聽，呢啲係商標嚟嘅。咁所以咧係一個 marketing 嘅問題，所以嗰兩隻鴨有一個圈。由呢個圈仔一路衍生出嚟，變咗好多唔同嘅形式出嚟，隨住時代去做啦。後來直接用隻鴨仔啦，原來啲人認隻鴨唔認個靚女喎，原來係咪啊？不如你想問得好嘅，咁不如直情用隻鴨啦，唔使個靚女啦，個靚女阻住喎。所以他們直接用那個小鴨變成他的品牌，所以雙鴨牌咁其實咧係開咗60幾年，一直用雙鴨牌。雖然喺唔同時期有唔同嘅表達，有啲用圈圈啊、靚女，但係呢個一直落去嘅。咁呢個咧係代表20個炮仗。OK， 嗱，我陣講鄧碧棠就係鄧碧棠，就係嗰個老細個名啦，係咪啊？咁呢個咧就係美基街鄭先講嘅康公廟康公廟head office 係咪？即係喺澳門賣嘅地方嗰度啊。呢度咧 Dark Blend。我睇下先嚇，我睇睇有冇先。之前嗰啲應該都冇特別去黑 sell 隻鴨仔，係可能佢哋想測試下個市場到底靚女吸引啲定係鴨仔，但係發現原來都係動物可愛啲係嘛？好啦，變咗鴨仔度啊！好啦，鄭先講咧，嗰個睇到可以睇到嗰個炮竹嘅20件，呢張紙係大好多啊！點解啊？幾多件啊？5000，即係成張紙係大好多，個包裝紙成個大好多。喺呢個時候咧，佢嘅包裝唔用靚嘅時候，但係用咗好多當時好流行嘅幾何圖案。記唔記得幾何圖案啊？係新潮㗎，即係唔用啲花撩下嗰啲啦，係嘛？咁變咗成個咧，好似一個銀幕咁樣打開道門，攤開兩邊，喺中間係好似睇套戲咁樣啊！咁成個道路就變咗咁啊出嚟啦。咁呢個咧就講電光炮啦，係咪？做煙花電光炮，大家唔好買錯嘢。喺康公廟前面，康公廟咁咧個鋪仔咧個鋪頭就設喺飛龍便道街，咁樣就益隆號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去買嘢咧，我哋就唔係好信啲鋪頭啲嘢得唔得嘅。咁如果見到郭富城揸住樽嘢咧，咦，我哋會買嘅喎，因為啲郭富城代言人喎，係咪啊？咁有啲渣鬧係咪啊？咁嗰時咧，佢老細啊，我係代言人喎，呢個真係鄧碧棠嚟嘅喎。係咪？我係品牌啊 ，I am the brand 啊，我係品牌嘅，所以攞自己個樣咧，我嚟做品牌嘅。咁咧，我哋睇到呢招牌咧，40年代開始有㗎啦，後生啲嘅係嘛？由細做到老啊，個樣喺度變喎。咁於是咧，
又出佢，又出靚女，又出鴨，總之大包抄係咪？你唔認得隻鴨，都認得個靚女啊！唔認得個靚女，都認得個麻甩佬，唔係認得個老闆啦，係嘛？所以就大包抄係咪？見唔見到得唔得意啊？好啦，跟住繼續用咩圖案？用唔用啲老套嘢啊？唔用啊。OK， 用啲 pattern 咧係新潮好多嘅，係咪？新潮好多嘅。見唔見隻鴨仔？留翻喺度嘅，隻鴨仔留翻喺度嘅。好啦，呢度咧叫做五色電光套珠響炮。咁我哋見到咧有支旗喎，係咪啊？見唔見支旗喺度？係咪啊？咁呢度咧開始寫啲美術字啦，益龍見唔見到啊？手書法益龍係咪？咁咧隻鴨仔擺咗邊度啊？頂嗰度。個鴨仔擺喺頂嗰度。其實都係雙鴨牌嚟嘅，不過雙鴨牌嘅唔同嘅系列，也是雙鴨牌嚟的，但是用其他的系列出嚟的。好啦，同埋係咪咧有小朋友喺度，即係話呢個炮仗係小朋友都安全玩得啊？唔知有冇呢個意味啊？總之好開心啊！佢將嗰個套珠個炮嗰個形式啊，可能一射出嚟，好多唔同嘅光出嚟啦。呢個形式賣得，於是佢喺下一個階段。嗱，隻雙鴨牌啦，繼續買落去喎。佢繼續呢個係新好多嘅喎，新有冇新啲啊？除咗我都知啦，光鮮啲係咪啊？其實好多辦法可以知佢新舊嘅喎，有很多方法佢知道嗱是舊還是新嘅。好，你哋知唔知點可以睇到出嚟咧？邊個新邊個舊啊？呢個新定舊嘅呢個？舊嘅。呢個新嘅係嘛？有冇具體證據啊？有冇啲蛛絲馬跡？有冇啊？OK 嗱，睇住個地址啦 ，Rua Miguel Ailes Macau Factory， 大牌嘅寫大啦，因為打字嗰個人唔識葡文。TAIPA 佢係 TAIRA 寫錯字，所以佢喺下一個階段改咗。鴨仔喺度，呢度改咗啊。OK， 同埋除咗之外，呢度有一個寫住 DOT Class C 嘅符號喺度。OK， 所以咧呢個咧。我下一步再會講講大概係咩事，係嘛？好啦，呢個都係呢個銀雀牌。呢個炮竹招致同其他炮竹招致有咩唔同嘅地方啊？有咩唔同啊？全英文。全部英文冇錯啦。點解全部英文啊？因為係外銷。哇！真係聰明啊你哋啊，係外銷品牌嚟㗎。咁呢個咧係一個老牌子㗎。咁根據阿黎生嘅考究咧，30年代出現，我睇呢本書嘅，30年代出呢隻銀雀牌㗎啦，係好靚。佢外銷嘅時候咧，佢已經冇晒，基本冇乜中國嘅傳統元素，好少㗎啦。你睇下係咪啲標誌係咪好新潮嘅？啲標誌全部好新潮嘅，因為佢嘅對象係外國人啊。鄭先咧見過鄧碧棠50、60歲嘅樣，鄭先強係咪？呢個點後唔後生啲啊？嚇，因為佢攞自己做品牌啊！嚇，我就係品牌嚟啊，我係代言人，佢自己嚟㗎。鄧碧棠佢自己擺去，於是咧嗰隻雀仔個銀雀牌嘅時候咧，亦都有時會擺喺嗰度嘅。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個銷售對象可能都同華人有關係嘅，所以咧係會有華人嘅有中文嘅字喺度嘅。啊，個 Silver Bird Brand 係咪？即係銀雀牌都係喺度嘅，係一個好長壽嘅品牌嚟嘅。好啦，邊度啊？啊，真係問得好喎！邊度？邊度？啊，係啦，係啦。Made in China 唔係 Made in Macau 啊？點解咧？咁喺當時咧，喺40、50年、30年代、40年代嗰時候咧，其實咧
佢哋理解澳門咧係中國一部分嚟嘅，係中華民國嘅一部分嚟嘅。啊，咁所以咧就想 Made in China 其實就 include 埋澳門嘅。但喺50年代、60年代咧個 situation 轉啦，咁就係咧韓戰之後咧，由美國帶領嘅所有嘅西方嘅國家喺聯合國入邊制裁中國貨，所以中國嘅產品唔可以去到歐美銷售。喺呢個時候咧，但係佢歐美又需要煙花炮竹喎，因為佢哋自己國家生產啲係好高成本，係好高危嘅。咁佢哋啲命係值錢啲嘅，我哋啲命冇咁值錢嘅喎，係嘛？咁冇辦法，佢又要買我哋啲嘢，又平靚正，有咩辦法咧？於是嚟澳門買，所以但係澳門嘅時候咧，就將佢變成 Made in Macau， 變成澳門製造，就避開咗 Made in China 呢個咁嘅顧忌。咁所以呢個睇到呢個時候就知道佢係早期嘅，係禁售之前，即係禁售之前嘅一個產品嚟嘅。嚇？啊，80、20啊！你阿黎生講講啊，係講炮竹嘅包裝嘅標準嘅符號嚟嘅。啊，呢個80咧就係代表呢一包裏邊咧，呢個其實咧我哋叫做賣大包，即係好大包嘅。一包裏邊咧，一包裏面有80個炮仗，就有20個一包嘅炮仗，即係呢個。即是其實我叫賣大包咩意思咧？就係佢將佢包成一包咁樣，將80個炮仗變成咁樣。包80個炮仗嘅，但係有20本有冇書？裏邊啊，一包炮仗咧就好似咁樣啦，平嘅，即係有80條，40粒一邊，40粒一邊，共80粒啦。呢個炮仗專家嚟㗎呢個嚇。一共 stack up 啦，一排、兩排、3排、4排，咁一共咧就有20排。即係你買翻去咧就可以燒20排啦，每排有80粒，就咁解啦。咪行住，咪行住。嗱，呢位咧就係氹仔其中一間最後開嘅一間，亦都係最後結束一間炮竹廠，叫做寶星炮竹廠。佢寶星炮竹廠個老闆叫做麥漢芬，佢係佢個外孫。我哋好高興呢一次嘅展覽，我哋就識到呢位嘅後人。佢而家仲做緊炮竹，佢嘅炮竹咧就係黑貓牌。呢個就黑貓。佢今朝送俾我哋嘅，即刻着啊！我要補充一下，黑貓其實係利豐公司嘅，Lian Fong係呢個牌子係馮先生佢嘅爹哋馮漢柱先生創立嘅，係60幾年前創立嘅，1920幾年創立嘅。咁1953年嚇，咁樣就係我只不過有幸就係呢個牌子我就租借嚟用嚇，個牌子係利豐嘅啊。你件衫都係。係，我係代言人啦，但係我冇擺喺嗰啲招紙上面，因為我唔夠靚仔啊。唔係，呢個咧係非常難得，因為而家我哋出嘅書，我哋做嘅展覽，我哋成日做嘅嘢咧，我哋係想推廣澳氹嘅炮竹煙花，但係咧我哋只係有我哋出口嘅啫，因為阿葉生啦，佢係葉生而家仲做緊煙花嘅，所以咧我哋第日咧，我哋希望金沙繼續支持我哋傳承澳門氹仔嘅炮竹煙花，我哋第日會加埋葉生佢哋，我哋而家淨係出口，唔係淨係我哋生產啊！而家出口同埋買家嗰啲資料咧係冇嘅。而家咧，第日我哋會希望能夠出到咧，全部個炮竹嘅過程，澳門包括埋香港，其實香港好重要嘅。香港係全部澳門氹仔做嘅出產嘅炮仗咧，我諗係90%喺香港度出口嘅，經香港出口嘅。香港亦有炮竹廠嘅。嗱，大家去睇下呢個流光8年呢個展覽咧，就會見到好多資料，會見到香港嗰間炮竹廠嘅啦。好多謝你先。呢啲叫植入式廣告啊，係嘛？係唔覺意植入式廣告啊，即係冇安排啊。好，我哋繼續啦嚇。咁兒童牌咧就係一個品牌嚟㗎啦。左邊啲舊啊定新嗰個舊啊？邊張舊啲㗎？呢張舊啲係嘛？呢張新啲。好啦，見唔見到啲嘢喺度啊？
有咩唔同啊？見唔到啊？ICC Class C，OK，ICC 係喺後面我會介紹嘅。總之賣咗關子先嚇，賣咗關子先。呢個飛輪牌咧，就我覺得個視覺衝擊好大。佢唔使美女，佢唔使鄧碧棠嗰個代言人，佢攞直接嘅信號話出嚟。你睇佢由漸變出嚟啊，由嗰個點樣欣賞咧？佢由深色到漸變出嚟，好似有個力量，砰會爆出嚟咁樣，砰爆出嚟。跟住咧，嗰隻碌一路飛出嚟啊！咁我覺得真係好成功嘅一個。佢雖然佢唔會喐，它的動靜是非常強烈的，所以一圈一圈出來嘅時候，我們覺得有個很大的強大的力量從後面推出來的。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品牌個嘅形象啊！飛輪係嘛 ，Flying Whale 係嘛，所以呢個咧係非常之好嘅。咁阿黎生講過啦，250個炮仗5包。呢邊咧有一個披露咩嘅係 1 inch 好寸1寸1寸嘅高度咁所以點樣？你睇好多信息喺度喎，係咪啊？你吹緊我嘛？OK， 好啦，咁咧佢又嘗試又同美女結合咯喎，嗰個飛輪牌係咪同美女結合咯喎？咁咧就係一個又係飛輪牌啦。咁咧有個美女，個美女就唔用傳統嗰啲古式嗰啲啦，又唔着旗袍啦，着咗時尚美女啦。咁咧上面咧，你睇佢上面啲設計係嘛，好新潮嘅。上面用啲信息好簡單，佢唔要花里花碌嘅。咁咧就康公廟前街14號鄧碧棠監製。咁呢個咧係放大咗嘅啫，其實每一張係好細嘅。因為咧，我哋淨睇到而家為止咧，我哋都知道喺嗰個炮竹嘅面嘅包裝紙嚟嘅，係咪啊？到而家理解都係咁樣，其實唔止嘅，因為喺啲外銷嘅炮竹入邊，即係唐燒有第二種包裝，每個炮竹個皮都包咗個招牌喺度嘅喎，即係個品牌係細緻到喺每個炮竹。咁呢個咧係炮竹皮嘅招紙嚟嘅。咁所以呢個咧係外銷嘅一個炮竹皮嚟嘅。好啦，咁咧呢度咧我攞咗一隻燕子，我哋做一個標誌，因為我覺得太靚啦。呢個公仔我唔捨得唔用啊。呢個燕子係好靚啊，個小燕子佢Swallow 係嘛？呢度有燕子牌，一有16/11寸，哇！真係我唔知點解一定要咁撩楞啊！一要1/16，我唔知點解。OK， 總之就係40球60包係咪啊？咁咧嗱，開始有前面有啲唔同啦。有咩啊？有警告語喺度啊 ，danger 喎 ，explosive 喎，係咪啊？哇，危險喎，會炸嘅喎，係咪啊？唔好隻手唔好揸住佢喎，一點地就快啲走咯喎，係咪啊？係咪啊？係咪有啲警告語啊？係咪啊？唔同咗喎。OK， 好啦。其實咧啲警告語冇用嘅，沒有用的那些警告語，特別是給那些小男孩。OK， 因為咧啲男仔咧就唔會有警告語嘅。其實攞啲炮仗炸狗屎啦，係嘛？插落狗屎嘣一爆啦，係嘛？炸罐頭嘜啦，炸紙皮盒啦，係嘛？所以你越爆得佢越開心嘅，所以唔關事嘅。好啦。就開始講，陣記唔記得 ICC 啊？其實 ICC 係咩嚟嘅？Interstate Commerce Commission。其實 ICC 係美國嘅州際商務會嘅嘅縮語嚟㗎，即係呢個 ICC。OK， 呢個 ICC 嘅出現咧，其實早期咧係一個聯邦機構，我哋監察。一啲早期係監察鐵路啊，因為好多鐵路亂收費啊，亂收費即係管理唔到，於是出呢個委員會去監察呢啲交通嘅事務。後來慢慢再變嘅時候咧，我哋規範啲危險品嘅運輸，即使如果好易爆炸嘅，即係你介紹過啦，A 級、B 級、C 級，C 級相對佢係輕強啲嘅，係嘛？有啲
你想象冇理由攬住個炸彈 A 級上個火車㗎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其實咧係喺運輸上面咧，我哋做一啲規範嘅。大概喺50年代中嘅時候咧，喺澳門生產炮竹嘅包裝入邊咧，就開始出現呢啲字句啊。所以透過呢個字句就可以估計佢大概係咩年代，係50年代中到60年代。謝先睇個 DOT dot 係下一個，當呢個委員會變成下一個機構嘅時候咧，係下一個監管機構，所以 dot 係比佢更加遲一步，係70年代嘅。所以我哋睇個包裝好似唔係淨係睇新啊舊啊去決定新舊，因為呢係時代流出嚟嘅印記嚟嘅。我哋好清楚就知道係咩時代，要認住呢隻鷹係嘛？我哋知道係乜嘢嚟嘅。好啦，講到呢度咧，我哋就講咗好多關於炮竹包裝紙面頭嗰張紙。咁一個包裝紙係立體噶嘛？我哋講咗好多呢張紙啊，係咪啊？其實佢呢度都有包裝嘅喎。Okay. 而呢啲包裝紙，佢更加大嘅功能咧，係講佢嘅標準啊。好多時係乜嘢炮，幾多個炮仗。咁所以咧，張包裝紙原來有唔同功能，有唔同功能嘅。咁呢個咧40包係咪啊？咁咧又係電光炮係咪 ？Made in China 係咪啊？咁咧我哋講過啊 ，Made in China 就係冷戰之前嘅一個形式嚟嘅。咁呢個咧，我覺得呢個設計得好靚啊！佢嘅字咧係充滿變化嘅。Jenny話點去欣賞？Jenny講過點去欣賞咧？如果3個都會用呢個菱形咧，會好悶嘅。視覺上佢將個千字變化咗一下。你看我們學藝術的，一看中間那個圈圈，它稍微變化一下以後，整個畫面的感覺就不一樣啦。係咪生猛好多啊？會清新好多。另外咧，呢啲圖案啦，呢對岸式嘅圖案嘅安排咧，令到成個包裝紙咧好有生氣，又好有秩序嚇。咁咧凸顯到佢佢嘅特色嘅。嗱，陣講過啦。電光吐珠200，極品紅3000，共和紅啦嘛。基本上都關於信息係有幾多個信息，係乜嘢招牌，係乜嘢嘅品牌咁樣咯。咁就設計各異啦，有啲咁嘅形式，有啲咁嘅形式，有啲咁嘅係有啲唔同嘅變化咯。咁咧就如果大家有機會去到澳門金沙藝廊去睇我哋嘅炮竹展嘅時候咧，可能有個印象。點解呢個設計師去安排呢個炮竹嘅時候咧，所有嘅形態都係六角嘅喎，好多六角嘅台，六角嘅，其實咧同炮竹佢本身嘅特性，佢個視覺形象有關係嘅。個六角形呢條線是很重要的，對於炮竹嚟講，因為咧喺炮竹嘅包裝、運輸、儲存嘅時候咧。佢係以一餅一餅嚟計數嘅，佢唔係一支支散嘅，佢唔會散去計數。而一餅一餅嘅時候咧，有大概數目1009個係咪？係1009個，每一餅都係嘅。喺運輸一搭埋一棟，就好容易去運輸啦。其實係一個標準嘅係一個標準嘅運輸包裝嘅一個態度，係六角形。當佢擺埋嗰陣，亦都好結實，冇咁易跌嘅。而呢個六角形喺呢度出現咧，有第二種意思咧，就係原來呢個係一個禮炮嚟嘅。禮炮同平時嘅我哋放啲鞭炮有啲唔同，就係咧，大家有冇睇嗰啲鋪頭開張啊？係咪吊條好長落嚟嘅？大概離地下1公尺左右啦，冇啊，6寸啊，幾寸嚇，即係差唔多掂到地係嘛？咁由下面點上嚟嘅，爆到最後突然間，砰嗰陣成嚿嘢大爆炸咁樣。其實咧嗰個喺美學上嚟講咧，呢個係好重要嘅喎。因為咧我哋睇嘅，你想象下，我哋睇好多廟啊，我啲廟啊，嗰啲塔啊，去到個廟個彎彎尖尖度，好多時吊個鐘喺度嘅，係咪啊？記唔記得啊？一個鐘其實就係嗰個流線型去到尾嗰個啪一聲嗰個收尾嗰個好個亮點嚟嘅。所以我如果燒爆仗，由頭燒尾，燒完咧，你覺得冇乜意思嘅。燒就結束之前，你去等候一個好大嘅高潮嚟到，就成個慶祝最高峰就係大爆炸，個個
唔知人係人類有一種唔係虐待，叫做咩？有啲暴力傾向啊，其實係咪真係係咪？睇到爆炸好開心嘅喎，個個就等大爆炸啦，去到砰嗰陣，佢一齊大爆炸。咁點可以做大爆炸咧？可能係下一次有機會先再講啦，因為佢嘅爆炸方法非常聰明嘅。而呢個咧，呢個就係我哋包裝呢個大爆炸最後嘅六角形呢個包，呢個叫做寶蓋。個寶蓋就係連住成個炮仗最後一個鞭炮爆嗰陣，佢可以做到一瞬間成餅炮仗一齊爆炸，砰嗰陣啊！咁其實咧，想唔想知點爆㗎？你哋想唔想知㗎？想知有啲鼓勵先得㗎喎，係嘛？嗱咁樣嘅，要個祖師幫手呢度喎。嗱好，你單住本書。嗱呢個咧寶蓋嚟嘅係咪啊？佢咧係兩餅嘅六角形黐埋一齊嘅。其實佢中間夾咗一包嘢喺度㗎。嗰包嘢嘅面積差唔多同呢樣同大嘅。而呢包嘢全部係黑火藥嚟嘅，所以當呢條引爆到呢度嘅時候，係引爆中間嘅先，中間突然間成爆火藥一齊爆炸，就將成個餅滿晒嘅火一次過爆炸。所以呢個就係嗰個爆炸個原理啊！我講錯，葉生糾正我啊 ，OK， 係咪啊？咁咧就係因為咧，阿黎生都好曳嘅，咁咧就我哋有時會研究炮竹嘅構造，就拆開嚟睇嘅，拆開嚟睇，到底點搞點包裝，咁就會揾到好多秘密㗎啦，係嘛？咁所以咧，做人係咯，保持好奇心會開心好多嘅，係嘛？咁呢個咧係一個寶蓋嘅包裝，好靚啊！呢個其實所以今次我哋嘅短片開幕，你啱啱睇個紅色短片，就係攞呢個形式做出嚟啦。咁樣除咗正先講過嘅面嘅招紙啦，即係有美女嗰啲啦，有橫邊嘅講標準啦。又有寶蓋嘅包裝啦，仲有一種包裝嘅喎，跟住呢個咧唔係我哋做靚嘅，呢個咧係類似有印鑑性質嘅，有個銷性質，有一個代表啲即係證明係呢間公司嘅一啲品牌嘅一啲標誌。呢個咧係我哋出口多啲嘅，我哋俾對方嘅報關又好，認住呢個招牌咁解啫。所以佢一般嚟講係唔使太多顏色嘅嚇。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封口簽name label 嚟嘅，係封口簽嚟嘅。咁所以咧好啦，因為到咗頭先講到係咪乜嘢時候係唔俾賣中國炮竹，記唔記得啊？睇有冇聽書先？60幾年，跟住咧。跟住唔知啊？哦，咁樣。其實咧，尼克松訪華、乒乓外交之後咧，中美又開始建交咯喎。咁樣中美建交之後咧，啱我今日學到嘅係咪啊？咩公司係咩 Roy 啊 ？WLI 啲美國公司好醒目，即刻跑去中國直接訂貨係咪啊？個大公司即刻跑去中國，我今日學翻嚟，即刻用翻俾大家聽下，即刻去訂貨。即係抵植入廣告都抵啦，係嘛 ？OK， 咁咧就即刻訂貨。咁因為嗰個你想下喺內地地平唔平啊？平喎，人工咧平喎，係氹仔相對咧乜都貴，加上村豬仔啊、沙廠啊，就搶走晒啲女工，所以好貴。咁你好多炮廠維持生計點咧？就係喺內地生產嚟咗澳門。連一個 label 話澳門出版，我哋頂住當嗰個成本會平好多啊！我哋點知啊 ？Made in China and packaged in Macau， 見唔見到啊？即使喺內地生產，平靚正嚟到澳門才包裝起來，其實在內地生產的。所以我們看一個膠紙，就可以看到一個時代。不只是澳門時代，是整個世界環境時代就冷戰。所以關於國家之間嘅問題，就係關於美國、關於中國、關於聯合國，都喺張紙入邊咁薄嘅去顯現出嚟。所以咧，每張炮竹紙咧都蘊含佢自己一個信息咯。
咁咧就最後咧我希望咧大家有時間參觀咗活化之後嘅益隆炮竹廠啦。呢個咧，如果我冇記錯咧，係分引房嚟嘅，發炮房嚟嘅，就係一個水池上面本身有個建築物嘅。咁喺作炮嘅時候咧，每人分兩餅出去作炮，喺個分兩，第二間屋已經冇咗啦嚇。但係其他嘅環境咧仲喺度，好靚啊，鳥語花香嘅嚇，鳥語花香。咁所以咧，多謝晒，obrigado。多謝晒吳教授咁精彩嘅分享啊！每次咧講親呢個話題咧，一定係好難，touch咗你個掣就好難識得翻。但係唔緊要，相信大家可能咧對於呢方面有興趣嘅朋友咧，都有啲意猶未盡嘅。喺現場可以去到我哋 C3 booth 嗰度咧，去再了解更多。咁但係再唔夠咧，可以特登嚟一嚟澳門，真係去一去益隆炮竹廠嘅遺址度參觀啦，同埋我哋金沙藝廊嘅展覽，係去到8月31號，係免費入場，全年無休嘅。咁都希望我哋可以喺呢個機會去推廣下澳門僅存，亦都係好值得去保育嘅文化啦。唔好我哋浪費咗一眾收藏家啦、保育文化嘅人士嘅咁多個心血。喺呢度再次多謝大家，Thank you。